事噶嘛，我哋中共嗰啲領導人去講嘢，咩班油佬咁樣有水，你個命運共唔睇喎，同你勒緊褲頭，你有冇瞓緊醒啊？屌你有冇未瞓醒？瞓下先啦，習大哥仔！你諗乜唔鬼嘢走去屌你有冇走去白馬寺啊拜下佛啊！屌你有咩好日你又唔肯去，係咪？燒撚到西環尾你先去，屌乜你拜佛嚟揾我又唔肯識拜啊！係呢個唔知點嘅機，即係有啲咩機緣，因為上個禮拜先講完嚟啫嘛，白馬寺，喂上個禮拜先講完嚟。係啊，我即刻去啦！係啊，即係白馬。我知喺度佢會去嘛。哦，你都會去。先咯，屌你係咪？所以咪即係話俾你都整咗白馬黑柒啦！屌你咩走去？哦，係啊。佢識條毛點拜佛咩？習近平咪得撚做佢啦。嗯。佛係乜撚嘢佢未知啊？條呢事佛佢又知。嗯。嘥撚氣。你知唔知佢好撚慘啊？佢撚到白馬寺，知唔知啊？你哋嗰邊人唔知啊？嗯。開完嗰政治擴大會議，屌你阿妹俾人剝撚埋褲頭帶，跟住俾人點去河南，因為河南咧係阿習仲勳俾毛澤東送佢老母去勞改地方嚟㗎。哦。特別安排佢走去益府思田啊！哦，咁撚多監子唔去白馬寺，你諗緊個地方河南洛陽啊，就喺佢老豆喺度踎嗰陣時啊，知唔知啊？屌你嗰套戲嚟㗎，你估佢想去啊？係咪？你喺深奧啊，大陸嗰啲政治畫面。喂，你要睇得到喎，佢落去白馬寺冇隨從啊，大佬。中聯辦唔係中辦主任蔡奇冇喺身邊㗎，知唔知啊？哦。冇人喺身邊㗎，就得個省委書記跟緊住咋，幾撚落幕啊？知唔知啊？嗯。係咪？你睇大陸啲性情咧，看圖識字嘅，係咪啊？但係呢個博士呢個睇得出唔係普通人睇得到咯，好多時我哋都係根據嗰個畫面啊，嗰個大陸嘅報導引導咗我哋個諗法啊嘛。原來有咁大嘅玄機啊！你講到嗰個即係河南啊，佢原本係習仲勳啊，係啦，上網之後傳到㗎，佢俾人害撚咗落河南㗎嘛，幾撚慘啊！啊，係嘛？好撚新鮮㗎！你記得以前有個人大主任嗰個邊個栗戰書啊？喺河南做縣官㗎嘛？啊，照過佢老豆㗎嘛？我都淵源㗎，即係你知好多歷史先知道串連到㗎，唔係你唔知㗎。係啊。所以大家到而家我哋習先生咧，如果能夠安享天年咧，都係賜佢一個好彩㗎啦。但都好嘅，佢帶嚟俾我哋個黨嘅路線咧有個明確嘅糾正咯。因為佢最近出咗11號文件嘛，中版冇人簽名嘅，但係中版出嘅就證明咗咧佢啲字裏行間咧係嗰個中版嘅格局嚟嘅。所有黨員咧唔好再走左道。唔好利用嗰個政治安全咧去打壓啲人，咁樣講啊，好撚大鑊㗎，你支持下。所以香港有人嗰個風向又變㗎啦。但當然我哋係估下啫，你當怪論聽咯，係咪啊？一定係怪論，呢個好緊要嘅，呢係怪論嚟嘅。因為中國嘅內情，就算佢自己幹部都唔撚知聽日發生咩事啊嘛，何況我哋外人咧，啱唔啱啊？我哋都屬於叫電眼鼓舞辛苦，係咪啊？係啊。以上所言全係虛構，如有雷同啊！實足炒情。講得明先嚇。係啊 ，OK。啊嗱，咁啊特朗普咧